認識呢個行業嘅。咁我就希望我嘅故事啦，同埋陣間我分享嘅訪問嘅兩個嘉賓咧，可以解答到你哋心中嘅一啲疑問咯。嗱，咁首先咧，我就係媽咪咧，以前係一個美容院老闆娘嚟嘅。我爸爸咧以前就做油漆工人嘅，我哋公屋長大嘅，好簡單，唔係算有錢嘅家庭咯。咁嗰陣時咧，我係見住媽咪爸爸咧，因為媽咪肥咗啦，所以就認識咗康寶萊呢個產品啦。自己揀咗好好嘅效果之後咧，佢就決定去泰國一個外國嘅會議咧，睇清楚呢間公司係間咩公司。咁了解晒成間公司之後咧，佢就覺得呢個有得做，再加埋呢間公司咧係世襲制嘅。即係代表啲咩咧？代表佢努力賺嘅所有資金同埋位置咧，第時佢唔喺度嘅時候咧，佢可以全部留翻俾佢女嘅。咁當初我媽咪同爸爸喺一個唔愉快嘅家庭度長大啦，咁所以我好知道佢咧係好想努力令到佢女有個好嘅生活嘅。咁佢聽到世襲制可以留俾佢女咧，佢就全力以赴發展康寶萊呢個事業咯。咁嗰陣時咧，我細個咧就見到我爹哋媽咪做康寶萊㗎啦。咁以前就同而家唔同嘅，唔係運動咁樣嘅。以前咧就喺元朗度開俱樂部咧，一杯杯 shot 咁樣咧去 serve 嗰啲街坊嘅。咁我細個咧就見住佢哋咧，真係幫咗好多街坊去改善健康，尤其是元朗街市嗰班個個都識我老豆嘅。係啦，咁嗰陣時咧就覺得佢哋好好啦，幫咗好多人改善健康啦。但係個市場咧就係比較年長少少嘅，咁所以我就咧從來都冇諗過要做呢一行嘅。再加上咧，次講真康寶萊咧，大家都會好多疑問啦，會唔會直銷啊，會唔會 sell 人嘢啊？所以我長大嘅時候咧，就覺得我都怕俾人咁樣講啊，所以我一定唔要做呢一行咯。咁點解我又企咗喺呢度咧？就有啲契機嘅。咁就係因為我去咗瑞士大學讀書啦，肥咗勁多。因為我本人咧好中意玩，你叫我講嘢大聲你就好中意玩啦，好中意跳舞啦，好中意食嘢啦，咁就唔小心咧喺瑞士度就肥咗32磅。你睇下嗰陣時瑞士啲餐真係一個頂兩個嘅，但係我一個人係可以食2碟咯。冇錯，冇頭實啦。話咁所以咧嗰陣時就係咁樣肥咗咧，翻到香港就死啦，好頹，真係好頹。你哋幻想唔到你頹，我攤喺梳化度係真係隻腳都抬唔起嗰種肥咯。再加埋咧，咁我畢完業啦，攞張證書。咁我係喺瑞士讀嘅，咁瑞士最出名就係讀酒店管理啦。咁個同學咧畢完業翻嚟咧都做酒店。咁咧我以前個學位咧係要做 internship 嘅 ，internship 咧係一定要做半年嘅酒店工作嘅，咁全職咁做嘅。咁嗰陣時做嘅時候咧，我就已經喺度問嗰啲經理啦，你揾幾多錢㗎？同埋你做咗幾多年揾呢個收入啦？咁我聽完之後就震驚啦，唔係啊嘛，原來我畢完業之後係好似佢㗎嘛，咁我就覺得我一定唔要打工咯。尤其是我媽咪做美容院㗎嘛，佢都唔會教我要打工㗎啦咁樣。係啦，咁跟住咧，媽咪咧就幫我喺好短時間咧，我2個半月時間就減咗25磅啦，而家 total 係減咗32磅嘅。係啦，咁頭先咧我都講過啦，我係冇諗過發展㗎嘛。咁而家企咗嘅原因，第一個咧就係我產品效果好好。咁我相信咧一定會有好多人心中咧係勁多疑問嘅。咁我覺得你喺疑問之前咧，要即係自己去了解，因為我都係一個唔容易相信人嘅人嚟嘅。但係咧呢個就冇得唔信啦，即係我覺得個產品係 work， 呢個係第一咯。咁跟住另外第2個契機咧就係我覺得我產品效果好咧，我就出嚟 studio 度觀察。因為嗰陣時我好唔想打工啊嘛，咁我就觀察到一樣嘢咧，覺得冇得呃人嘅。教練同教練 friend 呢個可以呃人嘅，但係學生對教練好，我覺得冇得呃人咯。咁我就真係坐喺 reception 度見到，哇！嗰啲學生咁錫啲教練嘅，咁我就覺得呢度一定係唔黑 sell 咯，因為我自己最怕就係要做 sell 人嘅工作咯，我係唔 OK 咯。咁所以我就同 Fiona 一樣啦，都係因為產品效果好好咧，其實我唔使 sell 嘅。我真係嗰陣時 po 上 IG 咧，好多女仔自己問我咯，咁我係純粹分享佢哋自己選擇，所以我一切發展咧都係非常之順利咯。咁我而家咧自己就發展咗4年嘅時間啦。我咧以前不嬲有諗過想做跳舞老師嘅，但係媽咪同我講過啦，跳舞老師咧你一整親隻腳你就冇收入㗎啦。咁我就係喎，咁點算咧？咁而家加埋 Her Rap 就唔同啦，我可以自己做自己中意嘅嘢，同時都有個被動收入可以 support 到我自己咯。咁啊冇諗過啦。反正4年時間啦，我好快就已經喺公司裏邊有個好唔錯嘅成績啦。咁跟住咧，又冇諗過我中意嘅嘢咧，可以喺一個幾千人嘅舞台上面跳舞啦。我以前係好想做 dancer 嘅，但係 dancer 揾唔到錢嘅。但係公司咧就實現咗我嘅夢想咯。除咗喺香港嘅機場博覽館咧，我都喺新加坡嘅一啲大嘅舞台上面有表演過咯。咁而家咧，因為媽咪爸爸咧都做咗20年左右嘅時間，咁佢哋已經係公司嘅總裁做成員啦。其實佢哋係退咗休㗎啦，只不過隔唔到翻嚟玩下啫。你見我爸爸頭先咁搞
笑就知啦。咁我哋而家一家四口啦，連埋我男朋友啦，我男朋友以前就係做 designer 嘅，咁佢同我咧目標係想組織家庭同生小朋友嘅，咁無奈地佢都望唔到佢份工。一齊夾埋係見到個成果係 OK 嘅，咁佢都覺得我呢邊係比較穩定啦，同埋長遠咯，同埋可以留俾小朋友咯。咁佢都決定 quit 咗份工啦。我哋一家四口啦，就一齊全職做呢個教練嘅行業啦。我哋咧上年咧係每2個月就去一次旅行啦。我哋就去咗美國大峽谷啦，跟住同 Kitty 姐姐一齊啦，我哋2個會去旅行啦。跟住咧又冇諗過我哋成班教練就會一齊去玩啦。頭先 Tracy 即係嗰個小學老師都講到啦，佢請假。要係旺季啊嘛，我哋係隨時咯，仲要係成班同事一齊去咯。你個同事去咗，你又冇得去噶啦嘛。我哋係成班一齊去咯。咁跟住仲有冇？我點解要擺呢張相咧？我相信呢度實有人係做緊爹哋媽咪噶嘛。你有冇諗過同你嘅小朋友6點起身晨跑？其實我好中意呢張相，因為我覺得好夢幻啊！邊度會有一個家庭係一齊都咁活力啊？呢個係唔係賺唔賺錢嘅問題咯？係我哋一家人真係好幸福，係透過呢度一齊成長同一齊工作，建立翻嚟嘅默契咯，係啦。跟住再正啲嘅就係，肯定會有啲人問：哇，呢啲係咩嚟㗎？咁咧就係公司咧，我哋做得好嘅時候咧，就會請我哋去旅行嘅。咁係咪上年嚟㗎？唔記得啦，是但啦。咁咧就我哋去咗跳傘咯。咁樣跳傘應該好多人嘅夢想嚟。其實我本身唔諗住跳嘅，只不過我媽跳咗，佢就話佢一定要跳。係啦，咁我就跳咗，佢原來唔驚嘅。咁所以大家都去擺你哋嘅人生嘅夢想清單裏邊，好好玩嘅。咁我哋又搭咗直升機啦，都係成班教練一齊去啦。呢一張相又係正啊，因為公司係包咗成個農莊俾我哋搞 party 咯。因為咧，我以前真係嗰段時間肥咧，我真係有少少輕微抑鬱嘅，因為以前唔係肥噶嘛，突然間肥咗咁多咁唔靚咧，我有啲接受唔到嘅，所以咧就冇諗過再扮翻靚嘅。咁但係而家咧，即係減翻咁多磅之後咧，可以着翻自己中意嘅靚衫咧，我真係覺得係好開心咯。係啦，咁呢張相咧就到尾聲啦，就係咧好感動啦，因為咧我哋一家頭先都講啦，我哋公屋出身啦，到而家媽咪爸爸可以退休啦，佢都望到佢女女可以搞得掂佢自己啦，我覺得已經係滿足咗我哋一家人所有嘅夢想。我哋而家每一日都係過緊 bonus 嘅嘢咯。咁公司咧就請咗我哋一家3口咧喺一個國際嘅舞台上面分享我哋嘅故事啦。我冇諗過咧。細個睇住媽咪爸爸努力，曾經都有埋怨過佢哋點解唔喺細個嘅時候陪伴我嘅。但係而家我終於明白就係、原來佢想換嘅嘢係咁大，所以當初點都要有啲犧牲咯。係啦，咁所以我真係覺得好感動咯，因為我冇諗過我哋咁平凡嘅3個人可以成為人哋口中嘅夢想咯。有好多人話好想好似 Maggie 同校長，唔係好想個女好似彤彤咁樣啊。跟住好想我哋一家人嘅生活方式啊！我冇諗過真係喺呢度簡單咁樣相信同努力咧，可以換啲呢啲嘢翻嚟咯。好啦，咁呢個咧係我而家呢個就係迦南團隊啦。我覺得我哋嘅系統係非常之完善啦，想學嘅嘢咧都有我哋嘅平台可以學習到啦。咁同埋你見到嘅，你今日嚟到都見到好多唔同嘅教練啦，全部都係唔同職業同埋唔同年齡嘅，但係其實我哋都相處得好融洽咯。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嘅迦南 family 啦。好，咁而家咧，大家都聽咗我嘅故事啦，咁我咧都相信你哋咧會好想知道咧點樣去起步嘅。咁以下落嚟我訪問嘅呢2位嘉賓咧，就可能可以解答到你哋。